秋冬成日都有咳嘅喎，咁咳嗽咩原因啊？肝心脾肺腎。OK， 尤其係肺、脾、腎呢三臟，其實咧對於咳嘅形成啦，同埋對於咳嘅治療咧，或者係佢嗰個平時嗰個保健咧，好有關係嘅。咁佢咧就係有清熱啦、潤肺啦、消痈散結啦，同埋咧化痰止咳嘅作用嘅。咩人適合用嘅？就係話嗰啲人有痰啦，咁尤其有啲人係佢係比較喉嚨乾嘅，尤其嗰個咧咳嗽即係感冒嘅中後期。如果初期痰多嘅話咧，可以咧可能要用藥或者係一啲強啲嘅藥，但係咧就呢個可以舒緩。